如果大家有嗰一種將臨期第一主日嘅精神，你會發現上個主日福音同今個主日嘅福音好微妙嘅。首先問將臨期第一主日嘅精神係乜嘢啊？醒悟，係啦。如果你醒悟，你就會醒目，然後你睇聖經就會睇到佢哋嗰種關聯。咁第二個問題係上個星期同今個星期嘅福音又睇到啲咩玄機呢？上個星期係邊個談論邊個啊？仲記唔記得啊？7日之前嘅事啫，係邊個談論邊個啊？係約翰談論耶穌，記唔記得啊？我連幫佢拎鞋我都唔配啊，佢大我好多啊。然後你睇下今個星期係咪好微妙啊？邊個談論邊個啊？耶穌談論約翰，有來有往。耶穌喺今日嘅說話中有一句可圈可點嘅，我哋去睇下，好得意。約翰嘅工作令人震懾，因為佢好公正、好嚴明、好忠信，履行自己先知嘅職務。佢本來係司祭嘅兒子，佢有權繼承司祭嘅職務，享有相當嘅特位，係一個高嘅階層。不過當佢懂性嘅時候，放低呢個身份，離開呢個公職，唔受呢啲俸祿，走到曠野過貧窮嘅生活。呢個真係首先第一樣好難嘅，因為佢點解要咁做？因為從自己開始身體力行，話俾人聽乜嘢叫做準備心靈、整肅精神，接待默西亞。如果我哋顧又寄存生活嘅安逸，又想做基督徒，你嘅基督徒生活必定係半桶水。喺我哋今日睇到嘅耶穌對約翰嘅報告裏面，佢講咗一啲句說話，令到我哋好迷思嘅。耶穌話喺婦女所生嘅人，冇一個大得過約翰，但係喺天國裏面最細嘅人都比約翰大。耶穌講嘅呢一句說話可圈可點，究竟係讚佢呢，定係貶佢呢？當然聖經講嘅一切都係好話，一定係讚賞約翰。不過耶穌話，就算約翰以舊約嘅先知嚟講咁偉大，不過相對新約嘅子民，佢都係微不足道。因為約翰只介紹咗默西亞嘅道理，然後耶穌整個傳教逾越奧蹟嘅事蹟，佢冇份見證，佢已經離開呢個世界。耶穌講嘅唔係德行嘅大小，唔係地位嘅高低，而係能夠有福見證耶穌死而復活呢一個有福嘅見證。新約嘅人都比約翰大，包括你同埋我。但係我哋係咪真係耶穌所講嘅比約翰大呢？就係在乎你喺耶穌嘅逾越奧蹟事件中有冇參與，有冇投入在其中，成為逾越奧蹟嘅一份子，不斷去喺你嘅身上實踐耶穌基督死而復活嘅呢種嘅恩賜喺我哋嘅生命中，定係話我哋仍然係活喺彷徨、恐懼、貪婪同埋憂苦之中？如果一個基督徒都仲仍然因為世界嘅外在環境而令到自己心神不安，佢嘅信仰嘅力有幾強，天主嘅恩寵喺佢心中有幾豐富，真係可想而知啦，係非常薄弱。今日耶穌話約翰尚且咁偉大，但係如果唔能夠參與耶穌嘅逾越奧蹟，
佢都未算係大。但係相反，睇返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嘅生活，我哋領洗嘅時候，除去原罪，我哋啱啱過咗無原罪節，聖母係早過我哋得到呢個罪之赦，而我哋大家透過聖洗聖事拎走原罪。雖然原罪拎走，但係我哋嘅罪性削弱咗嘅人性，仲要求我哋繼續努力，所以我哋有承受誘惑嘅機會。我哋要努力靠天主嘅恩寵，抵抗一個又一個嘅誘惑。約翰喺耶穌嘅時代，佢都未洗去原罪啊，但係佢好努力地一個又一個嘅誘惑，將佢排除於外。佢本身係可以享榮華富貴嘅，可以享安定嘅生活，但係為基督去放棄一切，所以佢係一切修道人嘅楷模。喺我哋嘅身上，我哋點樣活出約翰嘅呢一種精神，而令到佢既有一位先知，又可以見證我哋嘅救主嘅逾越奧蹟。所以喺我哋領洗嘅時候，我哋嘅洗禮神學話，我哋係領受咗呢一個一般嘅普通嘅司祭職、君王職、先知職。雖然我哋同神職人員唔同，佢哋係公務嘅司祭、公務嘅君王、公務嘅先知，但係每一個教友喺領洗嘅時候，我哋除去原罪，領受咗呢啲職務，我哋點樣去活出呢一種精神？呢一種使命呢？耶穌嘅死而復活係帶俾我哋好大嘅恩賜，我哋能夠見證，透過聖事，我哋每一日都可以活呢一種死而復活嘅生活精神。點去理解呢？我哋生活中總有困難，總有迷惘，總有跌倒嘅時候，但係每次我哋走到去聖事，不論係修和聖事又好，聖體聖事又好，或者各樣嘅聖事，我哋真係領受咗天主嘅神恩嘅。我哋能唔能夠從領受呢件聖事裏面，有效地保存呢啲恩寵喺生活中，重現我哋對生活嘅希望，重現我哋基督徒成聖修德嘅希望？定係我哋仍然仲係懶洋洋地，距離天國仲有好遠嘅日子，聽日先考慮。真係我哋唔知道天主何時召喚我哋。我哋每一日都要整肅心靈，好似十童女5個明智嘅童女一樣，點上燈等候主人，因為佢真係隨時會嚟帶我哋去佢嘅天國。我哋準備好我哋嘅禮服，準備好我哋嘅賀禮未呢？定係話我哋仲仍然留戀喺呢個五彩繽紛嘅世界，唔想翻去呢？今個主日，耶穌話約翰佢係偉大嘅先知，佢喺曠野裏面忍受一切嘅貧苦、飢餓、乾枯、神枯，目的係因為佢準備默西亞，佢個心裏面只渴望救恩，對繁華繽紛嘅塵世佢唔留戀。我哋請求聖約翰幫助我哋。約翰同我哋澳門都好有淵源，因為佢係澳門城市嘅主保。我哋澳門人，我哋城市嘅主保係佢，提醒我哋喺呢個信仰嘅沙漠，唔單止係文化嘅沙漠啊，澳門係信仰嘅沙漠。我哋點樣喺呢個沙漠之中活出我哋基督徒嘅生活，令到我哋能夠有一種對別人嘅吸引力。沙漠咧，乜嘢植物都冇，不過有一種植物可以生存，就係仙人掌。仙人掌咧，周身好多刺嘅，啲人唔中意接近佢。就正如啲基督徒好愚蠢嘅，好無稽嘅，好用俗語講好白痴嘅，信一個死喺十字架上嘅基督。我哋嘅信仰好似啲刺咁，唔敢有人埋你身，
我哋睇下好多教友屋企唔係教友，好多時候佢哋受住唔係教友嘅親友朋友嘅質疑，甚至奚落，甚至恥笑。但係呢啲嘅信仰嘅刺，能否讓我哋能夠去彰顯出天主嘅光輝？掛喺十字架上嘅耶穌滿身傷痕，帶住刺冠，冇人想做佢嘅。但係我哋做基督徒，個個都好想效法嗰個死喺十字架上嘅耶穌。佢有咩稀罕啊？為一般嘅人嚟睇唔值得稀罕，但為我哋基督徒係值得學習。呢個先至係唯一嘅路，使我哋能夠得永福。所以耶穌今日喺福音中讚美嗰一位率先走上苦路，放下一切，洗盡鉛華，要等候耶穌基督嘅嚟臨。所以佢用一個整肅嘅心靈，一個嚴正嘅生活態度，一個開闊而充滿希望嘅心靈去等候默西亞。所以約翰外表係貧窮嘅，但係內心係喜樂嘅。我哋基督徒大部分會唔會係呢一種外表係貧窮，但係內心係豐富，定係調轉嘅呢？外表係豐富嘅，不過裏面係空洞嘅呢？讓我哋請求呢一位新舊約分水嶺嘅先知，幫助我哋整頓我哋嘅內心，好使到我哋能夠相稱咁將默西亞迎接喺我哋嘅心中，從而得到真喜樂。